老友，你估唔估到啊？乾隆皇帝每日必飲嘅續命水咧，平均嘅成本唔超過3蚊，就係呢一杯黃芪水啦。但係咧，90%人咧都係飲錯噶。嗱，黃芪咧就係《神農本草經》入邊咧被稱為係補氣諸藥之最。古人抗衰咧就係靠佢噶啦。現代嘅科學咧通過研究咧就發現佢入邊咧係含有黃芪多糖嘅，可以激活翻我哋嘅端粒酶啦。延緩我哋嘅細胞衰老，但係最緊要嘅咧就係要買黃芪嗰陣時睇清楚喎。我哋西北地區嘅呢啲野生嘅黃芪咧，佢嘅切面會有啲菊花嘅紋路嘅，咁呢一種紋路咧就代表佢係一個優質嘅黃芪嘅特徵噶啦，亦都證明住佢嘅藥效成分豐富，而沖出嚟嘅湯色咧就係比較金黃色透亮嘅，兼且啲味道咧仲會略帶甜啦，同埋少少豆味。但係如果有啲黑心嘅藥房咧，你買啲唔靚嘅黃芪嘅話咧，就係會用嗰啲咩硫磺啊、噼里啪啦嗰啲化學物品咧去燒過，又或者係燻過嗰啲，所以望落去咧你就會覺得佢白晒晒，好唔健康。呢一種黃芪咧食咗之後咧反而會傷肝。嗱，下次咧如果你買黃芪之前咧，記得要對住個光，睇清睇楚。有放射狀嘅金參先至係抗衰老之王啊！通常我自己就會袋一袋呢一個黃芪嘅煮茶啦。呢一個黃芪煮茶入邊咧，除咗有呢個黃芪之外啦，仲會有紅棗啦、杞子啦、桂圓肉啦，同埋淮山，佢仲有玫瑰花。哇，一朵，好香嘅玫瑰花。跟住大概每一次咧就會倒1盅水落去，然之後擺去個煲度。煲一煲，尤其你知啦，我而家做嘅呢一份工比較辛苦啊嘛，所以氣血咧就會稍微不足。呢個時候最需要一杯黃芪水幫我補一補氣血噶啦。OK，敬請期待。